係各位觀眾啊，由於我平時用開嗰隻藍牙呢，就知去咗邊啦。咁啊，而家用緊另外一隻，咁又希望就冇受影響啦。咁啊，今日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做呢個足球小將。咁啊，哇，好大隻！因為佢而家個4週年嗰個咧就拎簽嗰個4週年啦，咁啊推咗隻巴黎泰同埋巴黎嘅比爾啦，咁啊兩隻，咁同埋佢又有得換翻啲球員嘅一次性嘅嘢啦，咁啊我揀咗阿麥巴比啦，咁啊因為我冇石抽啊，咪要打，咁啊同埋呢個世界級嘅單前嘅角啊史內達啊，咁啊五四咧攻擊啊37，咁啊59嘅體能，咁啊37就防禦啦，咁啊又係就屈先生啦，30%啊冇乜用嘅呢個其實，因為我已經冇玩呢個國家隊好耐啦，咪卡路士啦，德國屈先生啦又係，咁啊技術性加28%啦，唔係又係嗰啲乜自動擋球啊、日耳曼之雲啊、低空飛彈啊、貓頭鷹射球、斷球嗰啲啦，咁啊開咗6個嘅技俾你記嘅，咁啊呢個 step 咧就係1至4嘅啫，咁啊第4 step 就係出一名啊精選 SL 的機率2倍啊，但係有機會唔中㗎，因為我都試過，我都試過唔緊用嘅。咁跟住啊，咁啊呢 team 新章啦，咁啊TL 話成日話19張就子彈做直播係咁問咗2次，咁啊人哋都唔睬你，咁啊心照啦，咁你要睇就你自己睇啦。嗱，呢 team 嘅新章啦，同埋呢個經典賽啊，新增新嘅戰鬥啊，咁啊上線日期9月25號，咁啊球員調整啦，咁就有呢個新田啦，仲有亞洲球員啦。呢件波衫我都有個喎，係啦，咁啊全部都係國家隊，我冇用。哈路茨啦，喂 JAC 大大拍緊片啦，大佬啊大家姐。咁啊路易斯拿布隆啦，最舊嗰班，咁啊啲人話最有用嘅就係呢哥迪奧拿啦球團啦，咁啊攻擊6啦，防禦62啦。咁啊體能就差啲52，咁啊高速傳球、支配傳球同埋3重步法，咁啊呢個潛解咧就係有5招技嘅，咁啊卡斯拿斯啦，今日接球45000，體能就59000，咁啊接球有542，咁啊拳擋就520。單手接球就361，咁啊雙手拳擊就351，咁啊6招嘅球佢嘅技能啊，盤啦，一個減盤一個升盤啦，無視屬性啦，風效法啦，球團所屬球員黑星啦，安全手臂防衞啦，咁啊呢隻威爾可薩呢，就格打斯個陸地，咁啊即係車陸地啦。咁啊攻擊614，防禦43，前鋒係低啲㗎啦，呢隻防禦力。咁啊體能就56嘅，係啦。咁啊有5招嘅前技啦。咁啊呢個大舊佬啊，新派葛蘭特啊，攻擊就58，防禦47，體能就55，大技一個防守同一個防禦力點講呢？一個防中加一個後防，再加個 OMF 嚟嘅，其實體能係爭啲嘅，同埋你嘅防禦能力都唔夠啦。咁啊，屬於一個後備陣容嘅球員嚟嘅。咁啊，舒密特嘅兩兄弟啦，咁啊多門特咧簽嘅，咁又攻擊力就37就弱啲，但係嘅防禦力嘅60咯，體能就54，咁就中上咯，屬於叫做
有5招嘅潛能嘅。咁啊，佢另一位啊，舒密特啊，又係多蒙特啦。咁啊，攻擊啊3,700防禦6萬鬆啲啦。咁啊，體能就咁啊差啲喎，你踢你個位就54,000嘅。係啦，咁又係嗰個隊伍連結啦，球團20%冇乜用咯。呢隻你啊，反而呢隻新田有用啦，因為我本身都未有，因為咧7,800啊，接近攻擊能力，咁啊防禦能力就5,000啦，咁啊體力嘅就52,000啦。佢仲有加成嘅，咁啊我冇 TL 嗰個數值比咁誇張，因為我唔識計佢啲數，咁技能就係有5招嘅，五個嘢嘅。咁啊舒密特啊，咁啊攻擊58,000，加多8,000，你當61,000到啦。咁啊防禦就65,000，咁啊加1萬幾，咁啊75,000啦。咁啊體能方面就66,000，當加多9,000啊，你當71,000啦嚇。咁啊有5招技，5招潛解嘅技啦俾你。卡即係改咗啦，咁啊呢啲就唔講啦。咁啊馬卡斯啦，德國嘅馬里奧哥德，係咪原型係咪嗰個另一個成日傷嗰個咧，又係踢多蒙特嗰個咧？咁啊唔知啊。咁啊西道啦，得個靚仔，但力值差好遠啦。小豬76,000加5,000，即係77,000。咁啊防禦51,000，咁啊體能67,000。咁啊呢隻勁過球團嗰隻喎。咁啊舒密特兄弟啦，兩個啦。咁就美娜啦，美娜就530、370，就相比卡斯拿斯弱啲嘞。係啦，咁啊強化呢個就係咁多啦。咁啊另外就呢簽嘅4週年啦，咁啊活動係打呢個戰鬥之路登場啊。咁啊9月24號開始，咁啊挑戰法國球員，咁啊又係呢啲例牌賽啦。咁啊呢啲唔講啦，又及咗入去添 ，sorry。咁啊跟住商品我就唔會睇嘅。咁啊今天21點啊新定期直播第21次直播啦，9月25應該直播咗啦。今日都26啦，琴日直播咗啦。咁啊聽西門講咧，就話個女聲優咧就話本身就話唔做噶啦，即係唔會喺呢個節目做噶啦，但係暫時仲未走嘅。咁啊大家有得睇好睇啦啊！中意 J 女嘅巴打。咁啊呢個三探就唔講啦，因為之前都有嘅。咁啊巴黎泰睇下有冇邊隊嗱世界級球員係咪又係嗰兩件？咁我直接撳落去睇啦，為咗大家時間。巴黎泰卡內啊，攻擊力有72,000，咁啊防禦力5,000，體能就65,000啦。咁呢隻巴黎泰就你當限定抽咯，但係張卡就幾靚嘅，因為我暫時呢個號就冇一個睇得上眼嘅巴黎泰嘅，係啦。咁啊比2啊3冇限定嗰隻咁誇，今次係3位置嘅啫。咁啊攻擊力71,000啊，40,900嘅防禦力啊，同埋呢個60,600嘅體能啊。咁另外嘅柱咧就係利華爾啦，唔係喎，阿爾伯圖啊，係 sorry，兩個有啲差唔多，同埋呢個大空翼啊，係啦。咁啊呢個詞啦，另外有一隻付費嘅
富貴嘅迪亞斯同埋斯丹，同埋多咗一隻嘅鬧落乜溝都冇嘅呢個號。咁啊，球團講咗啦，呢個本身我話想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Anyway，咁啊入去睇睇就大家都知啦。有好多嘅限超級球員，咁啊我其實最想要翻係比爾同埋呢個希倫迪，係啦，因為冇乜勁佬係我依家國際服嘅號。當做節目咁樣開一個嘅，其實我可以玩翻呢個主號㗎。咁啊，呢 team 嘅呢個古仔呢，其實就咁真係中間爆嘅，咁得意。佢更新到去，我未睇晒㗎，所以我好多時候可以抽㗎。我認真打。咁啊，去到呢個應該係日本對西班牙啦。即係講翻佢個漫畫嘅故事。咁啊，另外主要線佢好似都話有加嘅，但係你見啦。咁啊，我都係去到呢度嘅皮打錯。咁活動方面有兩個嘅，不過就係南國 SC 嘅活動啦。但係咧頭先睇阿星門做直播咧，咁啊佢話咧呢啲活動係有越嚟越難打，同埋有個條限嘅戰力方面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夠仲打啦，因為係有石嘅，同埋啲幣俾你換嘢嘅。咁啊，呢啲係離牌嘢㗎啦。咁啊，交換所方面咧，咁呢次活動又可以換嘅有25隻啦，咁啊可以換一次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嗰啲離牌嘅貨啦，咁啊可以換個南國 SC 嘅章同埋呢個波衫。同大家提佢而家嘅南國 SC 係佢關東地區夾咗，好似係業餘嗰個，就而家仲係爬緊呢個第2位嘅好似。今日快啲上翻嚟日啫啦，J3啦，希望。呢個要講啦，呢個就今次以前你可以用呢個叫做減防，唔係減佢半啊，去打揼佢嘅。今次唔得啦，今次要你哋慢慢去執佢啦，咁就有啲難度嘅今次，同埋佢所食嘅嘢係多咗嘅。係啦，呢個好點打屎忽油另外呢，就特別呢個就好似冇特別嘢啦，係啦，都係呢堆啦，因為我諗乜個都未打嘅。係啦，啲人話你乜嘢都未打，咁你好多隻，唔好意思，我400幾隻抽咗恩沙奇同埋查斯普特。跟住個100石抽咗個松山啦，上次嗰隻都係中咗其他。咁就今集嘅時間就短啦，因為都唔係做直播做直播我可以話過嚟2個鐘都得，但係拍片嘅就冇今日咁長啦。大概3個字都係差唔多噶啦一條片。咁又嚟緊啦30號啊！我冇假貨。嚟緊30號，我將會抽呢個 G Generation 神高達 F91，同埋呢個即係限定啦，6角限定亞加碼。仲有不過我唔會喺度講高達。我另外30號嗰集就會講一個好重要嘅事，
同大家講㗎啦。咁另外嚟緊禮拜日、禮拜一係冇節目嘅，即係唔係我見阿西門開直播，我就喺度抽資料，有咩資料好抽啊？大家都話國際貨嘛，除非唔出字嘅啫。咁係啦，咁希望我呢個號會盡快打翻上去啦。可以抽多啲卡，因為你見我個徽章都係3週年嘅啫，其實仲係掛住3週年啊！廣島3戰啊！唔係喎，原來有7週年嘅喎，屌！我做乜掛住個3週年？呢兩事係咯，我2週年冇玩，我有7週年嘅喎，靚仔，屌你老味！又幫7週年個衰啲，屌！今年冇攞過，係啦，暫時係咁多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麻煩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。我而家距離嘅目標仲得14個人，就可以開到直播啦。咁另外打動嗰邊呢，就我都會將條片射上去嘅，上傳上去嘅。希望兩邊都會做我都係跟阿大 J 學嘢嘅而家，同埋係啦。兩邊同一時間做，因為我發覺打動嗰邊係多人睇啲嘅。有時啲片就小貓10零隻咯，但係都多過我呢邊咯。咁你有冇睇晒我唔知啊。但係起碼你哋都有撳入嚟睇完你走，我冇問題。起碼我有個流量先係啦。希望大家都多啲睇啦，因為我都係半夜翻工我先睇，同埋我冇個 studio 去做呢樣嘢嘅。所以冇得比㗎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